弟兄姊妹，主內平安。我哋一同呢低頭禱告下。天父，讚美感謝你，因為你愛我哋，你拯救我哋，俾我哋不一樣的生命。我哋讚美感謝你，主啊，你係我哋嗰個依靠，係我哋唯一嘅盼望。主啊，我哋真係每一日都要去到你面前去尋求你，讓我哋嘅生命有力量，亦都係能夠為你而活，亦都讓我哋今朝早聽到你嘅話語，喺你嘅話語當中得力。我哋感恩禱告，奉救主得聖名祈求，阿門。咁咧好啦，咁問下大家先，有冇人係中意過節㗎？冇啊，唔放假啊！中意過節嘅舉舉手。係啦，咁咧有咩節去過咧嚇？嗱，好最遲啲嚟緊嘅咧就有復活節啦，又有聖誕節啦，12月嘅時間，又有平時你哋過緊嘅中秋節啦、新年啦、生日啦、母親節啦嚇。有人係生 BB 之後就百日宴啦，係咪？結婚週年紀念啦、拍拖紀念日啦、上班第一日啦，中唔中意㗎？上班第一日驚冇人同你食飯多啲係咪？退休日啦，有冇人中意退休日子㗎？未退休嘅會想，退休嘅就唔想，係咪咁？係好啦，家人生日呢啲就常常發生。邊個中意過節㗎？哇，咁冷淡嘅，放假啊嘛，係咪啊？可以同家人相聚啊嘛。咁除咗呢啲，我哋一般即係香港人會過嘅節日啦，中國人會過嘅節日咧，有啲特別嘅日子嘅叫做屬靈嘅節日啊、節期啊。有冇人有過呢個屬靈生日啊？決志嗰日喎。知唔知自己幾時屬靈生日㗎？揾下嚇，或者揾翻個年份都好嘅嚇。咁咧，有冇人係有受浸日期啊？哇，受浸都係生日啦，係咪？又係生日喎，即係幾多藉口喺神裏面慶祝係咪？我受浸生日啦，請我食飯啦，咁有冇試過？試下啦，今日去同隔離講，今日會唔會係今日係受浸生日先？唔係就今日唔好叫人哋請你今日食啊嚇。咁好啦，家人嘅決志日期，你好重視你嘅家人，佢又信咗耶穌，有冇幫佢記住啊？仲有咧就係家人嘅安息日期，即係我會記住我爸爸媽媽嘅安息日期，因為對我嚟講都係好重要啊，係咪啊？咁咧原來咧過節係好重要，特別喺咧猶太人裏面咧，其實佢哋有一個秋季嘅節期咧，係3個節期嘅。個節期係叫做吹角節啦、贖罪節啦，同埋咧住棚節啊，贖罪日同住棚節。咁咧大概咧你睇咗呢幅圖咧，就喺秋天嘅時間。佢哋咧就叫做第7個月，叫做提斯利月嚇，啲譯音嚟嘅啫。咁第7個月同我哋唔同嘅嚇。咁大約我哋嘅9月、10月嘅時間啦。咁全球嘅猶太人咧都會着重呢啲日子，而且佢哋會慶祝嘅。咁我哋簡單啲，我哋讀咗啲經文先。好，一齊讀。你未記23章23到44節，一齊讀下。耶和華對摩西説：曉諭以色列人説，7月初1。你們要守為聖安息日，要吹角作紀念，當有聖會，什麼勞碌的工都不可做，要將火祭獻給耶和華。耶和華曉諭摩西說：7月初10是贖罪日，你們要守為聖會，並要刻苦己心，也要將火祭獻給耶和華。當這日什麼工都不可做，因為是贖罪日，要在耶和華你們的神面前贖罪。當這日凡不刻苦己心的，必從民中剪除；凡這日做什麼工的，我必將他從民中截去滅。你們什麼工都不可做，這在你們一切的住處作為世世代代永遠的定例。你們要守這日為聖安息日，並要刻苦己心。從這月初9日晚上到次日晚上，要守為安息日。耶和華對摩西說：你曉諭以色列人說，這7月15日是住棚節，要在耶和華面前守這節7日。第1日當有聖會，什麼勞碌的工都不可做。7日要將火祭獻給耶和華。第8日當守聖會，要將火祭獻給耶和華。這是嚴肅會，什麼勞碌的工都不可做。這是耶和華的節期，就是你們要宣告為聖會的節期。要將火祭、燔祭、素祭、祭物並奠祭各歸各日獻給耶和華。這是耶和華的安息日以外，
又在你們供物和所許的月，並甘心獻給耶和華的以外，你們收藏了地的出產，就從15日起要守耶和華的節7日。第一日為聖安息，第8日也為聖安息。第一日要拿好的樹上的果子和棕樹上的枝子，與茂密樹的枝條，並河旁的柳枝，在耶和華你們的神面前歡樂7日。每年7月間要向耶和華守這節7日，這為你們世世代代永遠的定例。你們要在棚裏7日，凡以色列家的人都要住在棚裏，好叫你們世世代代知道我領以色列人出埃及地的時候，使他們住在棚裏。我是耶和華你們的神。於是摩西將耶和華的節期傳給以色列人。好啦，咁呢，我哋睇到呢，佢哋呢係好重視一啲嘅節期嚇。咁我今日會同你哋講3個節期。咁呢個第一個節期係喺幾時呢？就係吹角節，就係呢經文裡面23到25節講嘅，即係呢係佢哋嘅好似新年咁樣啦嚇。佢哋係以敬畏神為開端啊。咁呢個呢節期係幾時呢？就係佢哋嘅提斯利月，即係佢哋嘅第7個月，即係我哋大約係9月嘅時間啦。佢哋係叫做年頭啦。咁佢哋係想去記得啲咩呢？神創造嚇，神創造然後呢就有創造完之後，神有休息啦，有安息，係咪？咁咧呢個係一年之首啦。咁佢哋呢係要吹角呢，係嗰陣時係愛嚟做咩呢？吹角通常就係響起警號，係要打仗啦，或者召集啲會眾呢守安息日啦，有盛會啦，或者係呢係宣告呢君王呢係再翻嚟嚇，咁去提醒佢哋。佢哋咁呢會有為期10日咁嘅日子呢，佢哋係一個敬畏神嘅日子，代表提醒住佢哋神會再翻嚟，都係回想當日過去神點樣喺埃及領佢哋出嚟過紅海，離開埃及嘅奴役嚇。咁喺個紅海，跟住喺曠野嘅生活，神嘅供應，叫佢哋咧去守呢個節期，係一個守安息日嘅節期嚇。咁佢哋要守呢個安息日啦，要係咧即係喺神面前咧咩工都唔好做嚇。呢度講你咩工都唔好做，要去守呢個嘅節期啊嚇，要去咧喺神面前去反省啦，去思想啦。省察啦，同埋認罪，對於佢哋嚟講咧係好重要。咁而佢哋咧會有啲習俗上面會食一啲嘅即係沾咗蜜糖嘅蘋果啦，即係表示好甜蜜啦，新一年嘅開始啦，甜蜜而快樂。而且佢哋就係會吹角啦嚇，吹響呢個角號。有冇人聽過呢啲角號聲啊？有冇人見過啊？有，因為去過以色列㗎。咁啊，你有福了！而家我哋都唔敢去啦，係咪？你之前去咗嗰啲真係好好啦，係咪？我都想去，不過而家唔敢去嚇。咁嗰陣時候咧，係會吹呢啲角嘅。咁佢哋吹角就吹角節，然後佢哋就慶祝啦嚇。咁佢哋會召集啲會眾嚟到參與啦。咁嗰陣時候咧，係喺即係巴比倫被擄之後咧，佢哋特別咧，即係呢個吹角節嗰日咧，佢哋咧都會咧有即係祭司嚟到啦，去獻一啲嘅祭啦。咁其實平時咧，佢哋每個月頭咧，佢哋都一樣有獻祭嘅。但係特別咧講到咧，即係民數記裏面講到，佢哋去到呢一個日子，即係利未記嘅時候嚇。咁呢一個吹角節同埋之後面嘅住棚節咧，佢哋獻祭嘅數量係增加咗嚇。獻祭嘅數量，平時淨係獻火祭啫，用火去獻祭嚇。但係到今呢一段經文入面提到嘅咧，其實佢哋嘅獻祭係數目係增加咗。後面會有講到又有燔祭啦、素祭啦嚇，嗰幾種嘅祭喺裏面嘅。咁即係表示咧，呢個日子佢哋覺得好重視啊，好重視。咁喺舊約10誡裏面，第4誡係要求神嘅子民都要守安息日啊嚇。咁安息日係表示乜嘢？咩工都唔做，佢係咁嘅意思嚇。咁點咧係牲畜都安歇落嚟嚇。咁我哋現代人好難話咩工都唔做噶嘛，係咪？星期日有時你都要 check WhatsApp 啊，要即係你個上司問到啊、email 啊，或者要你出 trip 啊，出到去外國係星期日你都要做工噶嘛，係咪啊？咁我哋點樣去處理呢一件事咧嚇？
我哋原來需要一啲嘅安息時間，翻嚟崇拜係一個安息嘅時間，或者你撥一啲嘅時間。譬如你今日嘅下晝啦，或者係你今日要翻工嘅，可能你放假嗰日咧，你撥一啲時間出嚟咧，係一叫安息角落都得嘅嚇。我哋唔使拘泥咧，一定要星期六日，因為現代社會係有難處嘅，係咪？咁但係我哋一定要有一個安息嘅時段喺神面前安靜落嚟。呢本書咧叫做Martha Donald 唐慕華嘅著作，我非常之喜歡佢嘅著作。佢裏面佢係一位神學家嚟，咁佢講喺加拿大嘅裏面，佢寫到係乜嘢？逐世日嘅安息日操練。佢話俾我哋聽咧，喺書裏面講乜嘢咧？佢安息日令我哋咧轉向神同埋天國。我哋咧冇辦法再靠自己，係要轉向依靠神嘅恩典，同埋讓我哋嘅屬靈健康，讓我哋情緒健康。原來休息咧係讓我哋健康嘅，係咪啊？認唔認同？係啦，咁你做運動係想身體健康嘛？係咪？食即係簡單嘅嘢係想身體健康嘛？甚至乎而家好興斷食啦，係咪？其實你係想身體健康。咁同樣，如果你想你個靈命健康咧，原來你需要安息。咁安息咧係讓你乜嘢啊？喺經文裡面講到，佢話咧重新揾翻個正確嘅優先次序，放低咧各種嘅文化嘅即係一啲束綁。文化裡面有啲乜嘢？我哋嘅文化裡面追求卓越啦、成功啦、效益啦、效率啦嚇。你咧係要一眼關七啦，係咪啊？香港係咁噶嘛，係咪？香港係咪咩都好快㗎？係啊，即係你試下搭地鐵啦，你過機咧，你慢啲，後面嗰個會點㗎？你做咗啦，你哋已經即係係有好多人試過㗎，係咪啊？咁有冇試過去外國旅行啊？你試過去外國啲超市啊？你有冇試過你排超市咧？前面嗰個阿太太同阿 cashier 即係嗰個收錢嘅不停咁講嘢㗎？咁你點啊？你有冇得咁樣啊？有冇得嘈佢啊？冇啦，係咪啊？外國嘅文化，人哋要傾偈，你就點啊？等咯。係嘛？如果你話佢，佢會話：哇！我呢個文化係咁嘅喎，你呢行唔啱，你排個第行隊啦，係咪啊？我哋嘅文化就係、我哋嘅文化係咩？渴求成就，無止境嘅追求效率，無形中成為一種枷鎖同埋一種牢籠嚇。我哋個文化話俾我哋聽咧，工作成就效率好似係扣埋一齊嘅。係咪啊？好似咧要做好長嘅時間啊，好多嘅心機擺落去咧，先覺得你咧係認真工作咁樣，係咪啊？嗱，我哋唔係唔認真工作，亦都唔係唔工作。但係聖經呢度話俾我哋聽係，我哋要喺神嗰個嘅創造嘅循環嘅裏面，要有休息，讓我哋靈性、身體、情感、智力都要休息。咁就係要守一個嘅安息日、安息嘅時段，將我哋嘅嘢交俾神，甚至乎我哋嘅壓力，係咪啊？工作帶嚟好大嘅壓力，但係如果你能夠交翻俾主呢，個壓力會消退。甚至乎你湊小朋友，你將個主權交翻俾主，因為個小朋友佢係叫你去帶佢長大啊嘛，佢係屬於邊個㗎？屬於神嘅。你嘅配偶係屬於邊個㗎？佢屬於神嘅。係咪你逼佢改變，佢就會改變到啊？唔會啦，我哋都改唔改變到啊？唔容易嘅，每一個人要改變，只有神可以使我哋改變。所以每一個神託付你去管教嘅小朋友，或者神託付你去相處嘅家人，你都需要交翻俾神，係嘛？同樣，所以安息日俾我哋一個操練，就係默想、獨處、認罪、悔改、代求、感恩，讓我哋喺壓力、喺焦慮、喺煩惱上面釋放出嚟。所以我喜歡睇佢嘅書，因為對我都好係一個提醒。即係我哋現代人係忙嘅，亦都係習慣地忙。但係原來要需要撥一啲嘅時間，你安息喺神嘅面前。譬如呢個時間，其實你親近神呢，我哋就唔好搞個手機住。而家邊個人搞緊手機？停一停先。同隔離嗰個講，你要守安息日，安靜喺神嘅面前。同隔離嗰個講聲啊，你要守安息日。係啊，當我哋守安息日嘅時候呢，其實我又會去反省翻過去神俾我一啲恩典、憐憫同埋照顧。咁以色列民呢，其實佢當佢去守呢個安息日嘅時候，其實佢都係尋求神俾佢嘅憐憫、恩典，同埋佢有冇犯罪，佢都需要喺嗰個時間呢向神去認罪。嚇，咁我哋呢睇下呢，嗰個吹角節之後呢。最後尾嗰日就叫做贖罪日，即係第10日啦。吹角節之後，即係佢哋慶祝新年之後，佢哋嗰9日其實就預備進入去咧贖罪日。我哋請你哋讀贖罪日啊。耶和華曉諭摩西說：
7月初10日是贖罪日，你們要守為聖日。願祈我苦盡心，要將火祭獻給耶和華。當這日什麼工都不可做，因為是贖罪日，要在耶和華你們的神面前贖罪。當這日凡不刻苦己心的，必從民中剪除；凡這日做什麼工的，我必從他從民中剪除滅。你們什麼工都不可做，這在你們一切的住處作為世世代代永遠的定例。你們要守這日為聖安息日，並要刻苦己心，從這月9日晚上到次日早上，要守為安息日。啱啱講吹角節過後嘅第10日就係贖罪日，咁中間呢9日呢，其實佢哋就開始預備嚇。咁喺佢哋文化裏面，大祭司呢喺呢一日會進入至聖所獻祭，為全民去贖罪，所以百姓要刻苦己心嚇。刻苦己心係咩意思？即係話你喺贖罪日，你要謙卑嘅去神面前嚇，去反省我有冇有啲過犯，我得罪咗神，亦都得罪咗人，亦都求神去赦免。咁耶穌基督亦都係我哋嘅大祭司，係咪？因為佢係代罪羔羊，代替我哋嘅罪釘十架。咁呢段時間其實就叫預苦期，係咪？我哋要預備呢耶穌嘅受難日，耶穌嘅受苦，然後復活節。到復活節嘅時候，其實我哋要慶祝噶咯。點解？耶穌已經復活。咁所以呢段時間對我哋嚟講都重要嘅，因為你都要安安靜靜咧去要預苦期去禱告，靜候即係等待嗰個受苦節嘅時候，我哋亦都有聚會啊，係咪啊？咁呢度經文講到咧，佢喺裡面提過刻苦己心，有3節26、29、32，即係話係重要嘅。刻苦己心咧，即係話你其實去神面前咧一個好認真嘅態度，就係我尋求神嗰個赦罪同埋我悔改。係啊，當日我哋信主嘅時候，神已經全然赦免咗我罪，係咪？咁但係我哋會忘記嘅。我哋忘記其實我係屬於神，我唔屬於世界嗰個文化嘅，係咪啊？我唔屬於世界嗰啲嘅各種嘅，無論係金錢、名譽、地位，全部我哋都唔屬於。我係屬於神，所以我哋喺神面前呢，係求神赦免。我哋要歸回安息，安息喺神嘅裏面。嚇！咁每逢呢聖餐，好似今日咁，其實都係有牧師正日提到，我哋係靠自己啊，淨係靠神呢？我靠禱告，倚靠神定我用我自己嘅策略，我自己嘅籌算過我嘅人生呢？嚇！就牧師同我哋喺聖餐嘅時候去講呢啲，其實正正就係經文所講喺一個我哋聖安息日嘅時候，即係以色列民曾經作奴僕，因為埃及嘅即係喺埃及裡面嘅時候，佢哋受奴役係咪？但係神帶領佢哋出嚟埃及，去到曠野，然後去到入到迦南地，神係祝福佢哋嘅。咁今日我哋都係喎，你過去可能你係未信主之前，你被罪捆綁，你好多嘅唔開心，或者個心靈呢係冇救恩。咁但係而家你係得到救恩，你個生命不一樣。但係你每個月我哋守聖餐嘅日子，或者每逢主日嘅時間，我哋翻嚟敬拜嘅時候，其實你就要點啊？刻苦己心咯，即係話我尋求神嗰個赦免，讓我哋嘅生命配受咩啊？神嗰份恩典，因為重價救你噶嘛，係咪？同隔離講你要刻苦己心，係啦，咁啊記住佢咯。當你話我唔認罪啊，我唔尋求主嗰時，即係你唔刻苦己心咯。咁你翻去就記得呢個説話啦喎嚇。好啦，贖罪日係幾時咧？贖罪日就第10日啦。咁嗰日咧係佢由佢嘅黃昏到第2日啦，即係差唔多有24小時多1個小時25個鐘頭。咁佢哋會有一個聖會，就係好嚴肅咁樣去禱告同埋悔罪嚇。咁佢哋會念一啲禱文啦。咁呢個贖罪日咧，佢哋唔會着華麗嘅衫嘅，即係會樸素啦，唔去大吃大喝咧，係禁食嘅，甚至乎佢哋會即係一日之間啦嚇，佢哋甚至乎係會着啲好樸素嘅衫，即係譬如好似膠嘅鞋啦、帆布嘅鞋啦，唔着皮鞋啦，唔帶皮帶啦，即係皮都係一個好好精緻嘅構造嚟嘅，即係喺佢哋嘅文化入面。咁亦都唔化妝啦，唔有好靚嘅衫啦，甚至乎夫妻之間嘅房事都停止啦。咁佢哋咧停止即係食好大吃大喝，停止禁食，然後去尋求主。嗱，其實咧禁食係幾好嘅，即係如果你譬如星期日晏晝咧，你撥一餐啊嚇，撥一餐咋，唔使你好多啊。咁咧就去禁食咧，其實係
禁食嗰段時間做乜呢？禁食嗰段時間就要禱告咯，讀聖經咯，尋求主咯嚇。咁其實對你嘅心靈亦都係一個好幫助，因為有啲時間咧唔使諗食嘢啊嚇，唔使諗食嘢就專心去尋求主。嗱，我知道崇拜到一半咧，大家就開始諗噶啦，究竟一陣間食咩咧？係咪啊？即係我都試過啦嚇，當然。咁但係原來咧，亦都有另外一個取向係，我哋可以學習禁食2個鐘一餐。嗱，可以飲水嘅，唔使擔心，可以飲嘢嘅，甚至乎你俾啲橙汁自己飲咧都 OK 嘅。但係意思係嗰段時間你尋求主嘅面，安靜喺主嘅面前，感恩佢赦免你嘅罪嚇。喺以色列人當中咧，佢哋係會禁食自潔啊，即係安靜咁去尋求主。求主赦免佢同神，你同神之間嘅關係啦，佢同人之間嘅關係，希望咧佢同人之間嘅關係可以有一啲修補啦，或者咧佢作出賠償啦。可能佢咧呃咗人哋嘅錢，但係咧佢可能喺贖罪日之後，佢諗清諗楚之後，佢翻去即係俾翻錢人哋啦，或者佢同有啲關係破裂咗，而佢贖罪日之後，我要去修補呢啲嘅關係。咁亦都係表示咩呢？過去佢哋經歷喺出埃及嘅時候，神拯救佢哋，帶領佢哋入去迦南。今日我都要反省，過去神係點樣拯救啦、醫治啦、照顧我。我今日持續要去神嘅面前去尋求佢嘅面嚇。咁呢個就係一個贖罪日嚇。咁好似經文話：你雖像朱紅，我必變成雪白。即係以賽亞書嗰度講，即係我哋有罪，但係神會赦罪。你親近主嘅時候承認過犯嚇，贖罪日正正就係你親近神，承認自己嘅過犯，尋求佢嘅赦免，佢就點啊？全然赦免你，即係神真係好好，即係佢會知道我哋個生命，知道我哋嘅心靈，佢要嚟到祝福，要嚟到赦免我哋嚇。咁所以咧呢一個日子對佢哋嚟講都非常之重要嚇。咁亦都係即係喺安息日嘅裏面咧。呢度贖罪日啦，即係安息日再落嚟贖罪日啦。咁呢啲日子咧，好似聖經所講，佢係乜嘢？我哋係即係喺以賽亞書30章15節，佢話：你得救在乎歸回安息，你們得力在乎平靜安穩，你們竟自不肯，係咪啊？有時我哋好忙亂，好多個計劃，好多嘅思緒喺個頭上面，其實我哋未祈禱，係嘛？我哋變咗我哋又忙又亂咯嚇。聖經亦都講咩？應當一無掛慮，凡事藉着禱告祈求和感謝，將你所要嘅告訴神。即係有時我哋會好習慣咧，要解決問題啊嘛，係咪啊？咁你就要諗好多方法啦，做好多行動解決。其實喺呢啲嘢都唔係話你錯嘅，而係最重要係你揾咗神先，你同神講咗嗰件事先，神係有方法去幫你，係咪？嗱，我哋即係生活裡面咧，其實一日忙到晚嘅，係咪？多數香港人都係咁。我哋真係要幫弟兄姊妹有啲問題，帶小組。我哋即係屋企，你要煮飯，要買餸嚇，你好多忙碌嘅事情，好多嘢要處理同解決。於是咧，我哋成日都唔能夠安靜落嚟啊嚇。有冇試過有冇人喺一早祈禱靈修㗎？朝早靈修㗎？少啲嘅，夜晚靈修嗰啲有冇多啲？多啲係咪啊？但係我哋咧其實可以調轉啊，點啊？真係先去揾咗神先。即係你安靜幾心，然後先做嗰堆嘢，其實神會加倍力量俾你完成得更好嚇。咁咧喺聖經裏面咧有2個人咧，咁佢咧就一個好忙，另外一個就好安靜聽神嘅話，大家好熟悉啦。馬氏姊妹係咪？嗱，馬大咧就好忙，好多嘢做，於是咧佢就同耶穌講：主啊，我嘅妹留低我一個人侍候，你不在意嗎？請吩咐他來幫助我。嗱，佢嘅感受係乜嘢？我好忙，個妹又喺度聽耶穌講嘢。哇！耶穌你留低佢一個喺度，即係喺度嘆，我就喺度做。嗱，忙碌呢唔係問題，而係有時忙碌忙到一個地步係亂啊！亂嘅時候你會埋怨㗎。有冇人試過啊？做多啲家務埋怨隔離嗰個啊？有啊，嗬，咁啊忙碌忙到亂啦，亂啊，於是就埋怨咯，然後比較咯，或者兩個仔女，你睇咗嗰個幾乖，你幾唔乖？有冇試過啊？有啦，但係我哋係咪應該咁呢？耶穌話咧，馬大，你好多事思慮煩擾，但係唔可以少嘅係一件，就係瑪利亞已經揀。嗱，耶穌冇否定馬大佢做工唔啱啊，佢話不過你忙到思慮煩擾。我哋忙碌會令到我哋思慮煩擾，而唔去到神嘅面前尋求主嗰個引導。我哋咧係會用自己嘅方法咯，
然後我哋容易攞人即係同人去比較啊，甚至乎我哋會鬧人咯嚇，即係覺得點解佢唔做㗎？其實咧真係尋求神先咧，其實有好大嘅好處，因為其實每件事佢都知道，佢都會幫助我哋揾佢咧，其實係最着數，係咪啊？係咪啊？係啊，所以我哋咧學習，當佢哋要守呢啲嘅贖罪日啦、安息日咧，其實個意義好大，就叫我哋安靜落嚟，去同神建立翻一份親密嘅關係，去認罪咧，去尋求主嗰個方法引導嚇。我自己有一個經歷咧，就我有一隻貓係18歲嘅小白，即係好多弟兄姊妹聽我講嗰度都知。咁佢就18歲啦，都好老啦，咁佢就肺積水啦。咁嗰日帶咗睇醫生，肺積水，醫生都話冇得救噶啦。咁於是咧我就抱咗佢翻屋企啦。醫生話不如你俾佢安樂走啦，我梗唔想啦，係咪？即係打支針就拜拜嗰啲咧，咁我就唔好啦，我都想佢有一個自然嘅過渡。於是咧我就帶咗佢翻屋企啦。我唔知佢幾多日之後會離開，但係我咧好 concern，好關注就係我唔想睇到佢斷氣啊！即係人睇咗個動物斷氣，係你心愛嘅動物咧，其實會唔開心係咪？咁我就同神同佢一齊祈禱，我話主耶穌，你俾佢咧係瞓着覺咁走。我話小白啊，你瞓着覺咧，如果神帶你走咧，不如你跟住神走。我日日都咁同佢祈禱，弟兄姊妹都好合作，同我一齊祈禱。我個團契啲弟兄姊妹話：我琴晚有幫你嘅隻小白祈禱。於是咧，我有10幾日，我同佢日日都咁樣祈禱，我同小白一齊祈禱。咁嗰個晚上係星期3晚上啦，幾個星期前。我夜晚黑翻屋企陪咗佢3個鐘，佢又陪咗我3個鐘，即係坐喺我張床度，我就坐喺張床度陪住佢。跟住3個鐘頭後咧，1點鐘凌晨佢就行落，即係行翻去佢瞓緊嗰張墊褥仔，我俾張墊褥仔佢，有即係鋪咗好亂嘅毛巾啦。咁佢瞓咗上去1點鐘，於是咧我去瞓覺，佢又去瞓覺。咁啊嗰晚瞓得好安穩，我瞓咗4個鐘，就凌晨5點我起身入去睇下佢阿小白究竟點咧？小白已經斷咗氣啦。係咪好感恩啊？我覺得佢係壽終正寢㗎啦嚇！我唔理啦，我當佢係壽終正寢。嗰晚咧，連阿黃貓，即係黃貓係佢兄弟，都冇出聲喎。即係黃貓應該知道啊。咁嗰晚咧就4個小時裡面，我唔知佢邊一個鐘數就斷氣瞓着走。但係咪好感恩啊？我唔使到睇到佢扯蝦或者斷氣，好辛苦，我睇唔到完全，因為嗰段時間大家都瞓覺。咁其實呢件事係我用咗每一日去禱告，去求神幫助，係咪？原來禱告係一個大能，原來你尋求主，主有方法。所以咧弟兄姊妹都替我感恩，因為佢哋都一齊祈禱嚇。我哋睇到守安息日或者喺贖罪日嗰度向神去認罪，其實呢個係乜嘢啊？呢個係叫做靜心喺面前，喺神嘅面前仰望主。嗱，我哋將工作暫時放下，撥一段時間禁食、禱告、認罪、反思我哋嘅過去，讓主做翻我哋嘅神，讓佢話事。我唔需要扮演神嘅角色，我信得過佢對我嘅帶領，係咪好好呢？係，所以我哋要試下咯。你揾啲日子咧，你反正你禁食、祈禱、安靜咧，你就叫做刻苦己心，好唔好啊？咁你問下隔離嗰個，你有冇試過刻苦己心啊？試下呢啲新嘅思維模式啊！刻苦己心咧，就係喺神面前尋求佢，同埋尋求佢嘅赦罪，咩都唔好做住。不過咧，如果你丈夫同你講：我而家刻苦己心啊，所以我唔做家務啦。咁你話俾佢聽，咁樣唔得㗎喎嚇。咁啊兩件事嚟㗎嚇。即係如果你配我話我刻苦己心啊，咁啊乘機唔做家務咧，你就同佢講唔係咁嘅意思啊。好，咁咧過咗嗰個嘅贖罪日之後咧，係一個佢哋好歡慶嘅日子，叫做咧住棚節。咁我哋翻去經文前面，好，呢度一齊再讀。耶和華對摩西說：你曉諭以色列人說，這7月15日是住棚節，要在耶和華面前守這節7日。第1日當有聖會，什麼勞碌的工都不可做。7日內要將火祭獻給耶和華。第8日當守聖會，要將火祭獻給耶和華。這是嚴肅會，什麼勞碌的工都不可做。這是耶和華的節期，就是你們要宣告為聖會的節期。要將火祭、燔祭、素祭、祭物並奠祭各歸各日獻給耶和華。這是在耶和華的安息日以外，又在你們的供物和所許的願並甘心獻給耶和華的以外。你們收藏了地的出產，
就從7月15日起，要守耶和華的節7日。第一日為聖安息，第8日也為聖安息。第一日要拿美好樹上的果子和棕樹上的枝子與茂密的枝條，並河旁的柳枝，在耶和華你們的神面前歡樂7日。每年7月間要向耶和華守這節7日，這為你們世世代代永遠的定例。你們要住在棚裏7日，凡以色列家的人都要住在棚裏，好叫你們世世代代知道我領以色列人出埃及地的時候，曾使他們住在棚裏。我是耶和華你們的神。於是摩西將耶和華的節期傳給以色列人。好啦，呢度經文話俾我哋聽呢，佢哋一去到呢個住棚節啦，住棚節係一個秋收嘅節期啦。就我哋嘅月曆呢，就係9月到10月之間啦。佢哋嘅月曆呢，即係猶太人嘅月曆呢，就叫做提斯利月嘅第七個月嚇。咁所以呢，嗰段時間呢，佢哋係啲農務做完啦，有豐收啦，係一個好開心可以慶祝嘅一個節期。咁而佢講到嘅獻嘅祭呢，都係比之前講呢係多嘅。前面講火祭呢，都用火去獻祭，但係呢度加埋有燔祭、素祭、祭物啦。即係燔祭就係成隻牲畜咁樣獻俾神啦，即係全牲畜啊嚇。咁啊牛啊羊啊嗰啲啦，咁當然要宰殺要成。咁啊素祭呢，就係咩呢？就係嗰啲細麵啊，同埋無酵嘅麵啊，就叫做素祭嚇。咁佢哋要獻多祭，即係祭物係多過前面嗰個嘅吹角節嘅啦。咁而且要佢哋住喺帳棚裏面呢，就紀念佢哋喺曠野嘅時候啦。佢哋離開埃及嘅時候入曠野啊嘛，係咪？喺曠野嗰陣時候，佢哋住過啲帳篷嘅，即係俾一啲簡陋嘅居所啦。咁係紀念神嗰個拯救佢哋入咗曠野，再入咗迦南美地。咁所以呢個係追溯翻佢哋喺曠野漂泊嘅時候，喺環境當中好漂泊啊嘅過程裏面，記住神嗰個供應嚇，記住神供應，所以佢哋住喺個棚個度。睇翻下先嗱，咁樣嘅。咁佢哋咧會繼續咧，即係去守呢個節期嘅時候，佢哋要裝飾下嗰個棚係有咩咧？有柳枝啦，有棕樹枝啦嚇。咁同埋咧，佢哋要食一啲生果啦，又喺裏面食飯啦，食好靚嘅好多生果噶嘛。佢哋同埋佢哋有一啲節期嘅4種植物，叫做香水檸檬啦，一個柳樹啦、桃樹啦。仲有一個叫做棕樹啦，呢啲都係佢哋嘅4種嘅植物啦嚇，我當係4寶咁樣啦嚇。咁樣咧就喺度紀念呢個日子，紀念神咧拯救並且神供應嚇。曠野40年呢個生活環境曾經好惡劣嘅，係咪啊？曾經係冇水飲啊，要食嗎哪啊，要食鵪鶉啊嚇。喺一啲曠野地方咧，咁佢哋又抱怨啊嚇。咁但係神咧係都使佢哋冇缺乏，有嗎哪食，有水飲嚇。喺磐石度都試過出水。牧師仲有都提到。咁好啦，佢哋腳上嘅鞋冇着爛，佢哋嘅疾病傷害神都保護。夜晚係有火柱，日間有雲柱。喺曠野嘅時間記唔記得？咁呢個呢，其實係神提醒佢哋，過去我點樣帶你哋出埃及，點樣喺曠野供應俾你。神嘅信實係冇改變。神俾佢哋係，喂，你過去係點樣祝福你，目前都係。今日你嚟到迦南美地已經好豐富，而且有全羊、全牛、全牲畜去獻，即係話點啊？豐富咗噶咯，成個生活。但係呢啲都係神信實嘅供應，唔好去忘記嚇。我哋今日咧信咗耶穌咧，你都經歷咗好多嘢噶啦，可能係咪？咁但係你信咗耶穌啦嘛嚇，你有一個唔一樣嘅身份，係屬神嘅子民，係有救恩。我哋記唔記得呢？嚇，我定係我過住時間過咗好多年，其實我都唔係好記得呢。會唔會啊？其實你要係一啲時間守安息日嘅時間啦，或者我哋贖罪，即係求神赦免啦，去紀念你呢個身份都係得來不易嘅，係咪啊？好多人同你傳福音啊，你有好多經歷，後來遇到神，得到救恩。咁都係我哋要反省，我生命不一樣啦，我被神拯救咗啦，我今日要去獻祭啊！獻咩啊？獻你嘅身心靈咯，我哋有嘅奉獻俾神使用咯嚇，好似以色列人咁，而唔係冷冷淡淡去過我哋每個星期日，係咪啊？其實星期日翻嚟係好寶貴，因為就係你翻嚟敬拜神，去數算神對你嘅拯救，神對你家庭嘅拯救，
係好似佢哋一樣守安息日，有贖罪，然後乜嘢歡慶啊？咁一陣間你食飯就係歡慶咯，係咪？所以即係好似我哋嘅中國人一樣啦。中國人有好多嘅節日要去慶祝㗎，係咪？過年啦，即係國內嘅圖片咧，搭火車好多人翻去慶祝啦，中秋節啦，我哋呢啲都係我哋中國人呢，要點啊？要走埋一齊呢，集體去慶祝呢，係維係一個家庭嘅關係啦，彼此係團圓啊，係咪啊？即係話表示我哋係一種家庭嘅凝聚啦、相愛啦、相處啦嚇。咁但係現代嘅社會係造成一啲商品啦、消費主義啦。但係我哋個核心意義，所有嘅節日嘅慶祝係想紀念你一個家庭嘅相聚，係咪？紀念嗰一份愛，紀念呢即係我哋都係健康啦，一齊啦嚇。咁但係喺神裡面呢個紀念其實就係紀念神。我哋翻嚟點解要崇拜？我哋紀念神對你嘅拯救、對你嘅救贖、對你嘅人生嘅引導嚇。咁所以喺佢哋嚟講，以色列民佢一個歡慶嘅節日，對我哋嚟講都係歡慶啊，係嘛？耶穌基督已經為我釘十字架，我嘅生命不再一樣咯，我有救恩喎，係咪？我仲要等候翻天家，係咪？好啦，呢排成日發生嘅係咩？地震啦，係咪？同埋網上好多傳言啊，唔知7月幾多號有震啦嚇。咁啲人就喺度為地震作預備啦，買一啲物資啊，咁係咪？有冇人聽過呢啲消息啊？咁原來人都會為地震咧去預備物資嘅，即係你可能日本啊、台灣，我哋咧有冇為我哋嘅生命迎見主去作一啲預備咧？嚇，你有冇諗過第日要向神交賬？我哋傳福音咧，而家我哋要去關心人咧、愛人咧、服侍咧。即係教會裏面有啲崗位，如果你可以承擔，係咪我哋都可以幫下手咧，做下詩事啊，唱下詩班啊，等等等等咧嚇。願我哋咧係知道我哋嘅恩典係神俾嘅，神帶領你過去到現在，未來你會迎見主嘅，我哋會見翻主嘅，係咪？咁我到時要向主交賬喎，係咪？所以而家要作好預備，我將來迎見主，我今日好好服侍，好好為神而活，好嘛？你同隔離講啊，今日為主而活。為主服侍。好，最後呢，我想講節期。今日講嘅節期係神與民立約，係神聖嘅日子。其實3個日子對佢哋嚟講都好寶貴、好重要。百姓要分別為聖，喺呢啲時間去朝見神、去紀念神呢，係呼召佢哋得到呢一個救恩啦、拯救呢個民族啦，同埋有恩典。咁所以我哋每一個主日、每一個節期嘅聚會，當你翻嚟嘅時候，其實就係一個咩啊？好認真去朝見主，好認真喺神裏面去反省、去領受恩典，就唔係冷冷淡淡翻嚟啊！好唔好啊？弟兄姊妹，我哋一齊低頭禱告。主耶穌，讚美感謝你，你為我哋釘十字架，就係要救我哋，讓我哋有不一樣嘅生命，一個有救恩嘅生命。亦都感恩每一日，其實我哋喜樂，因為我哋心靈好滿足。我哋有恩典，有你嘅慈愛，有平安。我哋讚美感謝你，又願意我哋咧繼續為你而活，為你服侍，為你照顧身邊嘅人，讓主你得榮耀，讓身邊嘅人得到祝福同幫助。主啊，願我哋元朗堂繼續為你發光發熱，更多鄰近社區或者整個新界區都嚟到，整個香港都得到救恩，我哋嘅人都得到救恩，我哋都為你為此獻上禱告感恩，求主帶領我哋咁樣嘅禱告交託，奉救主耶穌基督得聖名祈求，阿門。